好，大家好，继续翻到嚟《旧老宝石四》，依家咧就要打四天王啦。呢、這、一个就系我嘅阵容啦，希望就打赢啦。其实理论上咧，平均等级差唔多接近80几咧，应该可以打赢，我相信。咁睇下会唔会中笔先呢度吓，因为有时咧佢会中笔就话我唔使打嘅，啊要打嘅 ，OK， 咁唔紧要啊。咁啊，双全部两只都电重啦，用放电啦，两只亦都系吸电嘅，所以可以放电嘅。啊！亦都非常之好用啊！呢一度坐用放电啦，呢度啊，基本上就已经屈晒机啦，斋玩放电已经玩死对面，再放电啦。咁啊，呢度就用只龙龙眼，首先呢度用只鲤鱼龙啊，先降威吓佢一下，跟住地震，再转只飞人系嘅宝黑鹰出嚟，系啦，跟住用地震啦，之后就换唔使换啦。如果石火打你啊，哇顶啊！边放系咁嘅嘢出嚟？哇，就系果实嚟喎佢，唔紧要啊，有得赢嘅。哇，班格拉喎，潘瀑布打咆哮虎呢度用水流环，死咗唔紧要，奇异花出嚟，飞快咯。两日打只点都赢啦，系嘛？搞掂啦，下一个幽灵系道馆啊，电磁波先威吓佢先。咁呢用福特替换，福特替换情况下再用只奇花寄生种子喺度玩。哇！佢屈嗰招咧计等级嗰招技能，哇顶同名我睇唔到喎。李二龙啊，龙武啊。欺凶喎，有临别礼物，迷 Q 咬，顶啊！红牌，重磅炸弹，水晶灯地震，哇！佢个欺凶完全益咗只滚动岩啊！啱啱打得赢嗰只，咁啊灯光零居然，一正常嚟讲，佢一招草嘅我就玩完啦。呢度就用尖性攻击啦，真气弹啊，有料到啊，咬佢，再咬。赢啦！哦，下一个，喂，嗱呢度有筆啊，见唔见到？突然之间唔知点冲我入去，我呢度 save 一下先，几睇咁啊！见到有筆，唔知发生咩事。呢只烈亚洛沙啦，咁好大机会用地震嘅，咁大机会用地震嘅情况，我哋雷电斑马用电磁波，呢度就换只无黑鹰。好啦，睇下用咩剑舞啊，条友用。咁嘅话，我哋用福特替换打只云雀啦。呢、這个无黑鹰咧就用神鸟打只烈亚洛沙。呢度用鲤鱼龙。哇！呢条系咁用咩、啊？先打只烈亚洛沙先咁，有系咁剑舞喎，唔系路喎。好啦，呢、這个位咧。呢、這个位置就用龙武啦，跟住慢降打三头龙。啊，龙星群啊，条友唔紧要。雷电斑马啦，照旧。潘瀑布打三头龙，跟住福特替换打三头龙。哇，啲难搞啊，其实而家。潘瀑布再打三头龙，尖石攻击打三头龙。耶、yeah!！棉花防守就唔好理佢，喺度嘥时间，因为佢又即系云雀咧，佢做唔到威力咧，对我哋冇威胁咧，其实俾佢加冇乜所谓，除非佢加剑舞啦，咁就另计啦。大家见唔见到？嗱，回血啦，佢见唔见到啊？佢已经唔知道有咩做啊，只云雀，所以呢一度亦都系最尴尬嘅地方啊，双打最尴尬嘅地方啊，喺呢只旧老宝石教大家打双打，咁样我哋用翻瀑布呢只就用佢系。格斗系啊，开地震，尖石攻击，啊重磅炸弹都可以啦，哎掂啦掂啦，啊得翻一只啦已经，系啦唔知道有咩做啦呢只已经系，哇冇技用我都，呢度换只重同佢打，呢度开剑舞，呢度换只电灯怪，其实呢度要换啊，跟住呢度用放电。因为放系得放电先打得死佢嘅，依家
如果唔系咧，打唔死佢。好 ，OK， 系咁慢慢屈死佢啦呢只，喺度嘥时间啊喺度。一个开咗两下加防咧，好难打得入啊！特防我特攻打落去都唔痛啦，你见到呢度冇技用啦，已经放电、冲浪、猛撞、水流环，唉，冇嘢好用。放电啦，继续好，哇，停啦好嘛，唔好再放啦，搞乱啊，终于好啊！依家打冠军米可利啦，我呢度照旧 save 一下先。好，咁就唔睇啦，冇咩特别嘢睇。哇，正呢只，我话替换，争一下死。咁我哋换只电灯怪，暴风嗰条。哇，第一下就中招，巨沼，巨沼用地震，我哋用嘅鲤鱼龙。哇，真强拳，几恶喎都。哇，用嗰啲咩啊？岩石技啊，翻瀑布嗰条。唔紧要啊，小问题啦，扎顶唔得唔得唔得，重属性嚟噶。呢度用放电先，哇一血根啊，条友都几串啊！电磁波打唔中，放电打唔中，辅助替换打唔中，放火啊要。佢会用增强拳，咁我哋要睇下先应该点做咧？受到电系攻击嘅时候会加攻，辅助替换打唔中。鲤鱼龙先啦吓，龙武先我，跟住黑宝宝，喂个靓波，争少少死。美纳斯，美纳斯我哋换奇异花，哇大镬，顶开错技，电灯怪应该打唔死咯，我谂佢未必打死我电灯怪，水流环先开。哇顶你啊！赢啦，咁高速会输俾你。卡布明明滚动咬啊！用雷技佢用，佢啱用雷技定乜鬼嘢？我唔知佢用咩技，冇睇到。就草成杰呢只嘢系妖精嚟嘅，要用飞行打。哇！打雷打唔赢呢只。打唔赢呢只，呢一场打唔赢啦，只能够话我有奇异花话应该打赢，但系冇奇异花啊！我知啦，呢度唔应该咁样，呢度咁样就错咗啦，各位应该放电之后就走啦。呢一度喺预知对方嘅精灵情况下，呢度就可以换奇异花啦。呢度吹佢啦，唔使问。飞飞，哇顶咁咁快死啊，大佬玩我咩？美纳斯就用电灯怪啦，哇镜面射击嗰条，几串啊镜面射击，旧鬼唔好自我再生啦、啊。呢度用复合替换，换只佢呢度会用冰或者水技，我觉得。我应，哇一下死有乜可能？唔系好对路啊，有乜可能一下死噶？唔系好对路啊！呢度就换只奇花啦，吹。喂，靓波啊你啊！美纳斯就佢会用冰技，电灯怪，放电啦。呢度放电。哇咁都打你唔死好嘢啊！呢度就用只奇冇黑鹰啦，冇黑鹰嘅电光石火咯。哇佢原来佢有耗性佢，唔怪之得啦。呢度佢放雷用龙眼，佢有草成杰，草成杰都冇得拣咯，佢一定草成杰，顶唔顺草成杰。打雷，佢都系用打雷，我好多只怕雷喎。其实老实讲，佢一招打雷打晒我成队咯。其实真三可以，有冇可能打赢咧？真系催眠，
呢度要走啦，换电灯怪啦。哇，唔系话结冰，真吓亲我大佬结冰。呢度用武黑鹰嘅近身拳击啦，或者用料都得。其实卡布明明就转只运动岩啦，哇、哦，居然会转呢只，有料到啊！换只武黑鹰先，飞虱踢，再换利龙，再换武黑鹰，再换利龙。问你死未？哇，集几条？哇，剑舞唔话知得啦咁。咦，可能打死啊卡布明明。喂，靓波，哇，放只咁嘅垃圾喺尾啊，有可能赢到我咩你？哇，第二 B 居然俾佢打死，我有火技好在，打唔死个大火技，阴功啦，近身拳死啊！临尾摆只草蓋喺后面啊 ，OK， 系有啲难打嘅，不过只要知道佢嘅队伍就打赢咯，唔知佢嘅队伍嘅话就难啲咯。即系譬如一开始打未必打得赢，但系过咗就打得赢啦。OK， 一周目已完结，各位呢一个旧味萝卜石啦。好，咁啊之后就系下一周目啦。诶、是否要串档劇情？如果劇情二周目抵达咧，触发咗话我嘟嘟嘟嘟即按时，如果请未离开，离开。好啦，下期又问我咩颜色啊？红色。因为中意拉蒂亚斯多啲喎，全国模式嘅图鉴啦，但系呢度哇乜料啊呢度咩事啊？一嚟即刻追捉晒落嚟，打搞晒我哋一个就系刑警，即系冠军系嘛？哇，又见面啊！第一次见到你即系非比寻常，虽然你成为咧新任顾问，但系而家被包围，麻烦你协助调查吓。好咯，为佢哋咧同呢个强你嘅强大同救嘅之动咧有密切嘅关联。如果唔与佢合作咧，我哋将你拘捕啊！好恶死喎，呢班友，唔好紧张。我揸住嘅实力咧，我将阿 Fail 咧就带过嚟嘅，并且佢有啲嘢想同你讲。边个阿 Fail？ 传闻话你咧解决咗超古代灾难，呢个系真嘅。既然系咁啊，同我嚟一场对战。哇，咁嘅垃圾同我玩，得六十一咧，我九啊九咧喎。唉，居然同我打，真系未死过，一百咧啦已经，神鸟都死啦，威吓咗。我系你咧，冲动嘅性格都要改下啦。系嘅，前辈遇到强敌咧，难免兴奋。我系利拉啊，侧边系前辈麦丹，侧边你侧边系一堆嘅警察。国际刑警组织嘅救疫之洞事件调查组成员，而家调查紧咧神秘洞穴，或者咧你已经听讲过呢洞穴咧，仅仅出现咗三个月。影队咧封原嘅地区咧嘅生态造成极大影响，新任冠军咧实力令人惊叹啊！顺便整个世界拜托了，多谢你合作呢个机密事件啊！去到大吴嘅私人岛嗰度啦，你唔系大吴，睇嚟冇事啊！多谢积极合作啊 ！OK， 必须遵从逗号零零零麦丹一切，我哋竟然都系非常尊敬你，即系咩意思啊？即系保镬咯，咁简单，就系、是、咧。如果你唔啊，你唔协助调查咧，我将你拘捕。跟住咧，我肯乖乖地协助调查就，好尊敬你噶，乜都系你讲。呢啲咧就系咧事后孔明。OK， 睇先，事后孔明都唔系咁样解法。其实老实讲，我先依家要去嘅应该系拎翻我只咩出嚟先，拎翻我只飞机，我嘅飞机咧，咁啊冇黑应该摆埋一边啦。我飞机喺呢度，最强三头飞机，可以有三个位置俾你飞。呢度，呢度啊，啊欢迎啊嚟到大五啊！而家咧国际刑警等紧你恭候。呢、這个洞，哇呢、這个洞正，胜利一流，又系呢咁啊黑色地方，山地鼠，山地鼠其实都算劲。穿山王，咦？黑老啊，九啊呢黑老教啊，几好升啊呢度真系，好升到不得了。喂，又唔系喺呢度喎，喷下水先，喷下水啊，有嘅，但系好似咁，好似唔够高咧，系嘛？如果你有格斗佬喺度，真系唔够高咧。你只够高啦啩，冇一只九一百咧啩，应该
好多神兽我见到，小马喎，水马王我见到，先回去，哇！突然之间，突然之间换咗天气喎。私人 PC 呢个咧，船只未开航，我哋去呢一个开会先。唉，开会，终于嚟到救济之洞啊！我又系呢个场啦。我咧呢一个咧喺我之前嘅一个救济六宝石嘅时候都做过封面。咩嚟啊？呢个暂时成为我哋嘅本部，多得咧提供咗豪宅。你好，后生仔。好，恭喜你成为冠军啊！仔细听啊，呢、這个灾难结束后咧，救济之洞影响咧依然遗留喺呢个地区，生态已经受到严重影响，已经联合咗各国嘅地区联盟一齐调查。佢哋知道咧好危险啊，集合咗实力强大嘅友仔啊，所有嘅嘢都会喺度讲嘅，交换资讯。OK， C 米可利，冇错，接下来咧就会有咧前国际型嘅麦丹同埋救济穿梭者穿越者嘅李拉咧提供一下呢一个情况啦。啊！這個機密咧就係關於呢個究極之洞嘅本體啊，相信唔係好了解。跟我哋嘅對查、調查同埋推測咧，這個可以連接平行時空嘅通道，所以佢穿越時間同空間唔同嘅。根據咧實行穿越嘅調查者聯絡回應啊，這個穿越範圍仲包括咗異世界啊，至今咧仲揾緊一個嘅呢回歸世界同埋時空嘅道路啊，依然咧同佢好緊密咁保持聯絡。已經咧指派咗唔少嘅究極洞嘅調查員咧入去調查，但係大部分咧唔夠打，所以咧被呢、這个寄居喺入面嘅怪物咧袭击，嗰啲怪咧叫做究极异兽，声情咧恐怖，而且咧究极之洞咧并唔系一般人可以穿过去嘅，唔少探员咧已经咧相继咧出现异状，难以置信系嘛，更加难以置信咧仲喺后面啊！我同同伴咧穿越咗呢个究极洞入面出来后咧，抵达根本唔系原本所在嘅地方，亦都发生咗究极之洞大量开放嘅事件啦。但系咧调查嘅时候发生咗意外，一个巨大嘅黑色究极异兽袭击咗我，之后就冇记忆咯。OK， 接下来就我讲啦，麦丹以前嘅国际刑警啊，而家咧喺呢个岛王啊，阿罗咧有四个岛，岛王咧负责平时咧帮助卡布咧守护岛嘅安全，平时工作好轻松，直到三个月前咧卡布近年咧好紧张。一隻巨大的精灵出现在阿罗拉上空，卡布和他打完之后消失在究极之洞，事态严重，然后战斗的场所发现了昏迷的李拉小姐，醒来之后就跟他解释了这个情况，之后国际刑警相继成立了调查组，一方面还在查阅紧嗰精灵的相关记载，然后之后咧调查啦，格拉吉欧啦，呢个阿罗拉的人咧亦都是以太基金的仔啊，致力研究呢个基嘅咧，好啦，唉，太长啦，实在。霍之呢个嘅支霍奇啊，好啦，今日个会咧结束，各位，我唔会解散啦，各位，好白痴个会，格拉格欧又，喂，你得啦，估唔到你成为咗冠军啊，我咧感觉到你有强者嘅印象，又同我打系嘛，佢唔系同我打，唔知有咩用，呢个系咩啊？前方系私人嘅研究所研究室，恭喜你成为呢一个新任嘅冠军啊！依家要去做啲咩唔知道喎，我都唔记得咗，以前就喺呢一度有得打教沙拉达地震啦，暗影球，哇月爆会唔会恶咗啲先？哦，唔够打添，输俾沙拉达，正中精神击破，唔知喎，开错技添，仲要顶。哇，好，其实佢一啲都几难打，要死添。去到顶，佢重新行过，我唔行喺度，最多咪睇多次剧情，都唔知点解要飞翻入去咁低能。我明明喺呢度开咗会噶嘛，明明喺度整咗传送点。好，我身为冠军，佢喺呢一个咁啊大唔嘅呢一个秘密小岛嗰度输俾嗰啲咁嘅僆仔。好，唔紧要啊，不过。据我所知，你右手边好似有得打嘢啦嘛，已经，但系嗰啲系超难打，小问题啦。好似喺呢度啊，有间屋仔，呢间屋仔入面嗰啲全部都劲人嚟嘅。啊，杀毒字，杀毒字喎，杀毒字系咩？意识招式，下次再来，但系唔到。火岩队、焰山呢啲唔使知打赢啦，系嘛？有可能打赢咩？我就记得呢只嘢一变咗，一去咗呢一个唔知虚空之后，即刻唔见咗。呢个咩噶又？
准精灵匪夷所思，你系王位王位咩散夺，正正如你所见，而家咧正喺度呢个嘅仪态住呢一个次元嘅某一位训练家嘅模样。我大家游戏体验咧落咗苦心复仇两个大字，睇嚟好多怨恨啊，相当强。哇系，睇啦，都冇乜可能打赢，我真心。有可能打赢咩？可能有嘅、啊、但又系要一百咧先得咯，试下咯，试下咁样摆头睇下赢唔赢到。哇！佢个喷火居然喷得死我，未必打赢啊咁就。不是 N 佢话，超萌萌，冰冻拳啊。OK， 都系冇乜可能打赢嘅啲神兽队啊，神兽队依家对于我嚟讲就唔系好打赢住。起碼要再執一執，大執啊要，要大執先贏到。雷系嗰兩隻其實可以留住，滾動岩一定掉走啦。係啦 ，OK。咁今集時間嚟到呢度先啦，我哋下次繼續去到下一個劇情啦，玩啲。而周末開始係玩啲咩？應該係究極洞穴啦，我要應該係要捉神獸啊，即係蝙蝠嗰啲啊，或者係獅子嗰只啊。好，咁啊下集翻嚟繼續劇情係咁先啦。咁啊未訂嘅話，幫我撳個訂住，我哋下次再見，拜拜。